Tâm gì今年幾多歲啊6歲。心怡，你揸住嗰個咪電話嚟㗎？心怡，心怡靚唔靚啊？靚啊！心怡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啊？2歲啊？係咪啊？唔好擺手指落口啦！係啦。心怡乖唔乖啊？乖啊！心怡靚唔靚啊？哦，邊個你媽咪啊？心怡媽咪喺邊啊？過去錫啖佢啦！爸爸咧？爸爸咧？爸爸嗰個啊？邊個爸爸啊？爸爸咧？過去攬住佢啦！快啲過去啦！哎呀！